我哋有搞過一個 party 係叫開鎖嘅活動啊。開鎖係啊，開鎖咁就係可以識多啲朋友。咁到時佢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好搞笑，就係你男仔就會有個鎖啦，女仔係啦，女仔就有個鎖匙啦。係咪覺得好似調轉咗？唔係因為嗰件事要專登嘅，專登調轉嘅，係冇咁攻擊性嘅事咁樣，你嘅都係。除咗係即係可能男仔同女仔可以識多啲之外，其實有啲情侶都可以過嚟係即係當識朋友，都係一個幾好嘅活動嚟嘅。點樣啊？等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嗰個鎖同嗰個？即係如果我係一個男仔，我就走埋個女仔度話：你可唔可以幫我開咁樣？定係我唔知，即係係咯，我幻想唔到個劇本係點啊！發生緊，你開下我啊嘛！嗰個活動就係就係當我哋嚟到玩嘅時候啦，咁就會可能大家都係想識朋友，係識朋友為出發點，就係我可唔可以開你鎖？開到鎖嘅話咧，就會可以大家交換下 IG 去認識下。即係開到就會有得交換啦，開唔到嘅話就唔好意思啦。開唔到其實都係可以攞 IG 嘅。